啱啱到永慶坊，呢個都係熱門打卡地，唔使錢嘅。呢度係比較多年輕人中意嚟玩嘅，同大棠不夜城有啲唔同嘅地方就係呢度日頭嚟都好多打卡點。大棠不夜城呢，就真係要等夜晚五光十色。哇！呢度真係超適合打卡啊！你睇下佢有一個個房間設計俾你㗎，好有私隱。你可以喺度慢慢打卡。嗱，呢度馬上有吉，我原來頭先入咗去馬上有財添。跟住你睇下呢個天空佈置得好靚喎，輕平藍點。喝到了，喝到了。深蓝。呢度全部都係啲傳統小食，全部都話非遺，全部都話手工做。最吸引睇怕呢個都係牛肉餅，全部都係傳統食品。呢度好多嘢食，每一樣都係傳統食品。全部都係非遺，全部都係手工做。不過呢度啲嘢係比較鹹同埋多油嘅，唔知係咪因為冬天要保暖？呢度好多好靚嘅唐馬，肥嘟嘟夠得意。呢個城牆真係無處不在。啱啱見到嘅係西安城牆，同尋日見到嘅位置係距離一大截。我係由高德帶到我嚟呢個益田假日世界。幾經艱苦，終於入到嚟陝西歷史博物館。本身呢個場好難預約，我喺居住地一路都約唔到嘅。跟住去到睇秦皇陵墓嗰一日，我就再試一試，跟住就喺秦皇陵墓嗰度約到啦。我而家入咗嚟啦，有好幾個廳嘅，我而家順住次序逐個睇。頭先出邊個保安話咧，國寶廳之前係要收費㗎，而家變免費，所以我都係睇咗呢個先。首先第一展廳咧，主要都係秦始皇嘅出土文物，咁我嗰個喺秦皇陵墓睇咗啦。而家睇下咩國寶？呢個係咪古代版嘅大唐不夜城咧？有啲似我尋晚去嗰個大唐不夜城咁啊。咁嗰個可能都係仿照以前呢個繁華景象，將古代嘅繁榮重建喺現代。咱们左手边墙壁上，大家可以看到一个方块里面有个字，这个字就是它。